今日就係我哋上咗船嘅第3日，會全日響海上面航行。就等我帶大家嚟睇下，響船上面有啲咩玩，同埋有啲咩設施。我哋搭呢架 Lorient Big Array， 佢有16層，每一層都有啲客房同埋一啲公共嘅設施。佢提供咗15間唔同嘅餐廳，其中有7間已經響套票度包咗，享用嘅時候唔需要另外收費。另外佢有20間唔同嘅 bar 同埋 lounge， 亦都可以係收費享用嘅，或者你可以買套票。我哋今朝早就揀咗去一間比較好啲嘅餐廳嚟食早餐。我就 order 咗一個 Eggs Benedict 加 sausage。賣相同埋味道都唔錯。仲有就係 yogurt buffet。我先生就 order 咗 pancake 加 sausage。燉乳酪同埋咖啡。食飽飽就帶大家嚟行下船嘅室內地方先。大家睇下呢個 studio， 佢係幫你將眼球嘅瞳孔顏色做成一幅畫咁樣啊，好得意。另外佢仲有一間好大嘅 duty free shop， 裏面會賣一啲珠寶啦、手錶啦、化妝品啦，同埋居然有一啲二手袋添。船上邊仲有一個好大嘅賭場，有好多賭台同埋老虎機。不過呢，就要出到去公海先可以營業嘅。酒吧就永遠最多人㗎喇，仲有桌球啦、籃球啦、保齡球啦、飛鏢啦，同埋好多唔同嘅遊戲機可以玩添。仲有一個藝術畫廊，今日就有一場拍賣會。呢度舉行緊一個競猜遊戲，估下呢隻雕塑有幾重，估中有獎。睇完室內嘅活動，帶大家睇下戶外嘅活動，仲刺激啊！你睇下呢度有一個高空行獨木橋嘅歷險活動啊，好刺激啊！見到都已經腳軟啦，不過我梗係要玩啦。畏高真係玩唔到啊，好刺激啊！不過後尾我自己都玩咗2、3次。講完啲咁刺激嘅嘢，等我哋去食個 lunch 定下經先。
佢哋好識搞氣氛㗎，洗手都要唱歌。我哋今日就揀咗去食 buffet，呢個 buffet好大㗎，全層都係佢，由頭盤、主菜到甜品都有齊晒㗎啦。而家好快咁同大家行一個圈啦。飽做乜好？梗去玩水啦！要嚟挑戰呢個巨型水滑梯啊！陽光玩完遊戲，我哋又入返室內做下 gym 先。歐洲嘅夏天真係不夜天嚟㗎，去到7、8點都仲未日落。今餐就試下去呢間 fine dining 嘅餐廳。呢個係手春雞，咁咧佢就有啲薑黃飯喺度啦，側邊咧就有啲 sauce，好似啲牛咁樣嘅。試下好唔好食？聽下我老公點樣俾極致嘅食評，點樣好食法啊？雞有雞味。呢個係咩？cheesecake。呢個 ballet，green ballet，banana ballet。食完飯，我哋就落咗 duty free shop shopping。佢哋好識做生意啊，整個大抽獎，吸引咗好多人喺度圍觀喎，仲好有儀式感，做個揭幕。呢間珠寶店送咗2個 charm 俾我，我就送咗俾熊仔啦。於是就唯有幫佢哋買條鏈俾熊仔戴啦。佢哋真係好識做生意啊！買完嘢，我哋就去咗船上面嘅其他地方睇表演啦。呢度正舉行80年代嘅舞會。呢2位韓國人係船上面嘅乘客嚟㗎，佢哋好投入啊，跳咗好多隻舞。大家都玩得好投入啊！除咗呢啲咁互動嘅歌舞表演之外，你仲可以坐喺佢哋嘅大劇場，欣賞佢哋百老匯級嘅表演。好啦，今日條片都差唔多啦，所以坐郵輪一啲都唔會悶㗎，仲可以按住自己嘅興趣同埋時間去參加唔同嘅活動。我哋已經係第6次上郵輪玩㗎啦，嚟緊仲會繼續。鍾意我條片嘅朋友記住訂閱啦，撳埋個鐘仔就知道我下次幾時出片啦。下次見。